全人士要學跆拳道一啲都唔簡單嘅，更何況係傷健人士要學跆拳道咧就更加困難啦。不過困難唔代表唔得，就算係傷健人士坐住輪椅都可以打跆拳道。當然未必可以手腳並用，但都可以打出嶄新嘅健體武術，做到強身健體。欢迎收看《一线搜查》，听日就是长假期的开始了。王阿姨去哪里玩啊？长假期我就不会出去跟人逼的，听说邻近地方的酒店费很贵，我宁愿留在香港亲亲大自然洗涤下心灵。那又啱啊，在香港做事哇，工作忙压力又大，如果不懂怎样舒压就很容易精神出事的。就好像近几年间中都会听到精神病患者的一些暴力情况，聽得多就自然會入咗腦噶啦，搞到部分嘅市民對於精神病患者望而生畏，認為佢哋係社會上嘅危險人物、計時炸彈，一旦爆發嘅話就會對社會造成好大嘅威脅。其實精神病都是病的一種，只要按時看醫生啊、食藥，自然都會好噶啦。唔知點解去到今時今日，仲有人會對佢哋歧視噶？據統計，2020-21年度接受醫管局治療的精神病患者人數超過27萬人，他們的復原之路一點都不容易行，生理上受影響之餘，融入社會更加是要面對種種困難。Joyce 就是其中一位精神病康復者，1985年他確診患上精神分裂，經過不同治療和藥物控制，去到2000年左右病情穩定下來，打算重回職場，但就遇上很多問題。我食咗藥咧，冇記性，有好多副作用嘅，又口震啊。我初做嗰陣時咧，初食藥嗰陣時咧，搞到連個講嘢都講唔到啊。嗯。因為嗰啲藥搞到你呢度硬曬，條脷硬曬啊。即係食藥都會影響到你身體嘅嗰個肌肉。係啊，係啊，係啊。同埋一樣嘢就係好驚渴，成日飲水，去廁所。係。呢樣好慘啊！真係。嗯。咁樣咧，搞到你好麻煩。乜又眼瞓啦，又攰啦咁樣，咁有陣時會流口水，係我哋啲藥會流口水救藥，咁我就會抹一抹，即係我就少少啫，但唔係好多，但有啲就好嚴重嘅，流得好犀利，咁啊手震啊，咁啊左耳入右耳出啊，聽嘢咁樣，講唔到嘢，我係學咗講嘢，因為要 interview 啊嘛，interview 要講嘢嘛，所以學識咗講嘢，我就出嚟做嘢啦。藥物帶來的副作用令他工作受到很大影響，因為我有病啦，咩去做 QC 咁樣咧，嗰日朝頭早，一日朝頭早翻去嗰度咧，要做嘢啦。咁樣咧，我個老細咧就因為我飲咗水咧，就因為我哋好頸渴嘅，食咗藥，我成日飲水，飲完水又要成日去廁所。咁樣咧，我誒老細咧就喺我去廁所嗰度咧，經過我老細嗰間房嘅。我老闆在數我啊，數我去幾多次廁所，即係覺得你偷懶咁樣。佢話懶人多屎尿啊！我同我講話懶人多屎尿啊！喂，去廁所我又冇乜，搞到工作效率低咗，咪一日做咁多嘢出嚟。即使受到百般針對，再數唔夠膽向上司講實情，怕受到歧視，甚至有僱主問佢點解成日要請病假，佢都俄稱自己有胃癌要去覆診。我唔會講嘅。因為一講咧即炒，因為咧嗰人咧對精神病唔認識，我覺得你好恐怖。我試過有間咧疫情咧，我入到去咧，我係比較講多咗兩句説話啫，已經即炒噶啦，所以唔講得。即係啲人對於精神病呢樣嘢咧係好忌嘅，同埋我哋係唔明白咩叫精神病。好似我出嚟做咗咁多年嘢，我都係冇乜問題。如果我加咗上，我話我有精神病，我就即刻標籤我啦，就覺得你係唔得，覺得你係即刻要減人工啊，覺得即刻要炒魷魚啊，各方面都會出現噶啦，係啊，會針對得好犀利。你傻嘅，你癲嘅，你無能嘅，你低能嘅，因為我見過有啲人。那個不是精神病，但那個能力比較低，都被人笑到呢，
玩到七彩色。我心想，如果我跟他說我會有精神病的，那我就不是死眼。這樣是真的，職場來說真的是很現實的。精神病康复者重回社会一啲都唔容易，受药物影响，佢哋可能需要较多时间去完成工作，希望社会能够多啲包容。咁喺职场上，佢哋又会唔会遇到好大困难呢？职场上嘅困难咧，就系佢哋会怕见工啦，第一样嘢会见工先啦。咁佢可能惊雇主唔知咁公开自己嘅病历，好俾个雇主知道啦。而雇主方面咧，又可能惊啲复员人士啦，就会有病发啊，或者啲暴力倾向咁样咯。咁所以咧所以我哋就业上嘅困难咧，系一个歧视嘅问题啦。同埋工作咧，我哋會比較著重於完成工作為個指標咯，譬如係一件工作完成咗到第二件工作嘅測量咯，而唔係一個行為上嘅測量咯。咩叫行為上嘅測量咧？譬如一啲以成果式嘅工作模式咧，係比較評估佢平時嘅行為狀況，例如佢有啲人係翻 part time 嘅，咁佢可能做一啲工作係 part time， 咁但係用 full time 嘅時間去做一個 part time 嘅工作，去完成一個 task。咁但係如果你喺 full time 角度睇，可能覺得佢懶啊，冇心機啊。咁但係原來唔係咯，佢如果以完成工作嚟做，咁原來做一樣嘢，做到第二樣嘢，譬如抹台咁樣啦，抹咗一次台，沖一杯咖啡，咁就係一個工作嘅成果，就唔係以佢沖咖啡有幾慢咯，反而係靚啊，好飲為主要目的咯。最重要咧就係社會唔好歧視啦，因為其實社會而家全個香港大概有250,000精神病康復者嘅人士啦。咁我哋而家嘅趨勢，社會趨勢咧就唔係講精神病嘅問題啦，係講復原嘅問題，一個復原運動。咁我哋稱呼康復者咧就唔係叫康復者啦，叫復原人士。復原個原咧就係一如復始萬象更新。咁希望咧佢哋社會俾到我哋係一個無歧視嘅社會啦，等我哋咧去踏出呢個社會咁樣咯。政府一向都重視公民教育，致力建立共融社會，所以在各界都會推行共融計劃，希望透過不同的社區活動，讓大家可以多些了解、接納和尊重，可以消除歧視和偏見。共融就不單止只是去給這些精神復原人士，其實對少數族裔或者傷殘人士都應該有共融的心，就好像有人就利用跆拳道創立輪椅武術，令到他們有機會去接觸武術的訓練，在社區推廣相見共融。其實健全人士要學跆拳道一啲都唔簡單嘅，更何況係傷健人士要學跆拳道咧就更加困難啦。不過困難唔代表唔得，就算係傷健人士坐住輪椅都可以打跆拳道，當然未必可以手腳並用，但都可以打出嶄新嘅健體武術，做到強身健體。Hello Anthony。Hello Jenny， 你好。想問下你係幾多年同埋點解當初會成立香港輪椅武術總會嘅咧？我2004年正式成立啦。咁點解會成立輪椅武術？本身我一個跆拳道嘅教練嚟嘅。咁我去咗一個韓國宗教聚會啦，有感動。個腦入邊有 picture 就係傷殘士啦同跆拳道。我翻嚟香港就設計輪椅武術啦。咁你當初成立呢個會嘅時候，有冇遇到咩困難呢？咁我其實一個健全人士咧，我唔係好理解傷殘士嘅需要嘅。咁我就等等攞部輪椅啦，即係我去周圍行一日啦，發覺其實對於我哋嚟講，一級嘅樓梯好容易就跨過嘅，但係對於傷殘士嚟講，佢過唔到就過唔到。咁呢個係好困難啊！有咩我哋可以再做多少少，希望能夠讓傷殘士可以一齊透過武術去再發揮自己啦。好，咁我而家咧就你要嚟試下輪椅武術究竟係點樣啦？好，你好啊！我已經坐好咗啦。好，我哋鞠躬先，我哋咧會交叉手嘅。好，交叉手向前鞠躬 ，push，push。因為大部分傷殘士條腰都未必好夠腰力，咁我哋做嘅動作咧會係一個 balance 嘅動作嚟嘅。當我出拳嗰陣時候，同時間我手會收後，成為一個對抗性嘅動作。好，我哋睇下做一次先啦。當我手右手準備啦，左手出拳啦喎。咁同時間，當我出左手出拳嗰陣時，同時間我右手同時間收埋嘅。當我打中目標嗰陣時，而同時間收後，咁呢個係令到一個腰部冇乜力嘅朋友咧，
會比較容易啲發力嘅，因為個重心喺中間度，所以呢個係我哋輪椅武術嘅特色嚟嘅。好，我哋一齊做好嘛？好，好嚟咯喎！就係咁樣。係啦，好，我哋試一試先。你一拳我一拳，坐輪椅打跆拳，睇落好似好容易咁。不過對於只能夠喐到上半身嘅傷殘人士嚟講，簡直係力的表現啊！聽講咧 ，Jenny 會試打板，唔知佢表演會係點樣咧？轉頭翻嚟繼續一線搜查。目前差估處執法主要依賴租户舉報，條例實施以嚟只得兩宗檢控，租户亦礙於怕被業主趕走，然後出去捱貴租，唔敢舉報，令執法力度減弱。很多街坊在这个情况很多时候就不去登记，因为很担心业主在这个过程里面就会加租了。欢迎回来收看一线搜查。上一节我们就讲到，伤残人士就算是坐着轮椅一样都可以打跆拳，这项运动为他们开展了一个本来他们以为没有机会可以接触到的世界。跆拳道令他們找回自信，建立興趣，還發展成為事業。不過坐在輪椅上面打跆拳又是怎樣發力打板的呢？好，現在學了一輪之後，我就要來挑戰跆拳道這個叫做什麼板啊？你我們打木板。打木板，我們打跆拳道除了我們會有打搏擊，會踢腳，那我們也會希望透過擊破去挑戰自己，突破生命的框框。好，我們試一試先，記住要打穿它，打不穿它隻手就會很痛。好， okay. 我哋咧打之前度一度位先，系啦，跟住咧深呼吸，嗌一声就打落去。深呼吸，然后就打咁样打，系啦。OK， 唔好谂啦，总之系要突破自己嘅，嗌一声啦，准备一、二、三，啊啊啊！哇！系咪好容易打烂咧 ？OK， 即系譬如伤残人士，系咪主要就系做呢、這个？手的動作會比較多啲嘅，因為傷殘人士佢睇翻佢個傷殘情況，有啲可能行動不便咧。但係會唔會可能有人質疑喎？喂，即係跆拳道點都要應該要用腳噶嘛？誒，依個咧係好多年都有人啊，究竟喂你教緊跆拳道喎？咁點解會傷殘時玩到呢？其實跆拳道我哋有跆拳道三個字，跆拳道跆代表係腳啦。拳又代表拳的功夫，道是很重要的，因為我們不只是跆拳，是跆拳道嘛。道是代表什麼？我們的精神，我們的禮義廉恥黑忌百折不屈，即是我們透過這個運動，這個武術去達到我們的精神，這個是很重要的。香港致力推廣相見共融，而患上罕見病的嘉敏亦都是這裡的導師，身體不便令他更加容易以過來人的身份授課。咁我见你当初即系做教练嘅时候，都系教伤残人士啦，然后之后而家咧，会即系接触埋健全人士喎。咁你即系你一开始会唔会都即系嗰个心路历程系点样咧？教残疾人士相对嚟讲，信心度会多少少嘅。咁因为自己都系一个残疾人士啊嘛，咁知道边啲系。可以做邊啲會小心啲，邊啲可以注意到。但教健全嘅小朋友，其實我好難做到一個示範俾佢哋睇。咁所以喺花嘅時間或者努力上邊，或者言語上嘅表達係要花咗一段時間，咁大家先至會明白到或者知道嗰個流程要點樣做咯。呢一班小朋友都好好嘅，其實佢哋好少會問點事點解你坐喺輪椅度嘅，佢哋都好體諒到我啦。其實都會盡量一起配合到做不同的事情，所以都是理想給了機會，我們都是膽粗粗去試得不得我們都不知道，但是很感恩最後我們都可以做到今時今日，最多教了他們年紀差不多兩年了。細個患上啞巴氏症的導師詠恩亦都希望透過武術以生命影響生命。因為以前細個可能個病嘅影響令到我本身係一個比較怕醜嘅人，咁唔會話點樣同外界接觸啦，咁又好驚同陌生人去接觸相處，
咁但係玩咗跆拳道之後，咁就發覺呢個社會上有好多人都可以同你做到一個朋友，同你可以有一個關係或者一個接觸嘅機會。原來我唔係自己一個，我都係有人去支持。去鼓勵我嘅，咁玩咗之後，我就發覺我可能可以透過呢個運動去建立到我嘅自信。在香港咧，唔少人的理想咧就是買樓收租啊。不過其實做業主咧都有機會擔驚受怕，事關最驚咧就係遇上專業租霸。我都聽過不少專業租霸的惡行噶，嗱唔交租事少啦，有些仲會搞到業主層樓融融爛爛咁樣，仲銷聲匿跡，人都找不到啊！你邊有得報仇啊？有惡租户就有壞業主，過往咧有不少劏房户的業主咧都向租客濫收雜費啦，同埋水電費，搞到咧租客咧雪上加霜啦。咁為咗保障咧劏房户嘅權益啦，舊年咧政府就實施咗劏房租管條例，唔知道成效又係點樣呢？目前差估署執法主要依賴租户舉報，條例實施以嚟只得兩宗檢控，租户亦礙於怕被業主趕走，然後出去捱貴租，唔敢舉報，令執法力度減弱。拉 Sir， 劏房租户條例就實施了一年，成效是怎樣呢？我哋覺得一定幫到少少街坊嘅，但係而家我哋睇到咧，其實個登記嘅數字都唔係好高啦。咁因為正睇到差唔多估住收到嗰個啲 forms 未係好多嘅，咁就而我哋都睇到咧，就好多街坊喺呢個情況咧，好多時候就反而調翻轉佢唔去登記，因為好擔心業主喺個過程裏邊咧就會加租啦咁樣。咁所以我哋佢係可以保障到部分街坊嘅，但係似乎仍有好多空間可以再做得好啲啦。劏房租務管制條例實施了一年多，原意是在不過度削弱業主利益之下，為劏房租客提供更合理和有效的保障，不知道成效又是怎樣呢？其實這個條例是有什麼漏洞呢？第一個漏洞就是起始租金，因為現在基本上業主是不需要定第一筆租金，其實可以TV 全面進化，重新啟航。